呢位食，如果你哋宵夜咧想食一個傳統糖水咧，呢間東區新開嘅家家糖水咧非常之適合你哋啊！佢哋開到凌晨1點嘅，地點咧就位於東區福盛嘅正對面啦。呢度環境咧非常之乾淨啦，而且重點佢嘅糖水選擇非常之多。咁樣熱嘅咧，大多數都係傳統糖水啦，好似花生糊、芝麻糊咁樣嘅。至於冷嘅咧，就有青多啊、桃膠、龜苓膏等等嘅。特別啲嘅咧，就有冰淇淋紅豆沙啦。首先熱嘅糖水咧，推薦大家食嘅咧就呢個湯圓芝麻糊啦，入邊係有2粒湯圓嘅，係有餡噶啦，一粒係花生嚟嘅，一粒係芝麻。芝麻糊嘅口感咧非常之濃郁啦，而且芝麻嘅香味好足啊！食到最尾咧，仲有啲甘嘅味道啊！冷嘅糖水咧就推薦大家食呢個山式芋圓椰奶龜苓膠，入邊咧係真係有隻龜噶啦，好清爽、好清火嘅一道糖水啦。小食咧我就中意呢個香芋地瓜球，食起嚟咧唰唰聲啊，好酥脆啦，入邊嗰個餡咧又唔識甜。咁嚟講咧呢度糖水同埋小食咧都幾唔錯嘅，重點係咧宵夜可以食得到。揾食高高，我哋下次見。